姊妹們，仲有幾日就過年啦，年夜飯肯定要準備幾味硬菜啦。平時成日食清蒸蟹，過年呢要紅紅火火好意頭。今日就整一味薑蔥炒蟹，配料簡單又快手，年夜飯一定會超受歡迎。首先呢，蟹梗係要揀生生猛猛噶啦，用牙刷將蟹表面擦乾淨，切咗個蟹鉗，揭開蟹蓋，去咗啲蟹腮。跟住蟹身一開四，蟹鉗呢記得用刀背拍裂佢，咁樣會更加入味。喺蟹肉表面撒一層薄薄嘅生粉，呢步好關鍵，可以鎖住蟹肉嘅水分。炒出嚟之後，蟹肉會更加鮮嫩。配料呢好簡單，就係薑同蔥，量一定要多，咁樣先可以中和蟹嘅寒性，仲可以去腥增香。然之後再嚟調個靈魂醬汁，配料我打咗喺屏幕上邊啦。鑊入邊倒適量嘅油，油熱之後落薑片爆香，煎到微黃之後落蔥白炒出香味，跟住將配料裝起身，將蟹肉倒入鑊，煎到基本變色之後，沿鑊邊留一圈走，呢個時候會聞到超級香。將配料重新倒入鑊，醬汁亦都倒入去，冚鑊蓋煮2分鐘，最後打開鑊蓋大火收汁。呢味薑蔥炒蟹就整好啦，蟹肉鮮嫩多汁，薑蔥嘅香味撲鼻而嚟，簡單調味但係鮮味無比，而且全程唔使20分鐘，完全可以喺年夜飯開台前輕鬆搞掂。你哋都快啲試下啦！